潛水相機嚟，一定冇有拍任影任玩。佢就平啲300-400蚊。你可以捱到幾多？阿 Billy 啊，我想借你部相機嚟影貝殼啊！好，唔該你。喂 ，Billy 啊，啱啱你部相機俾我跌咗落去水度啊！唔怕，呢部潛水相機嚟噶嘛。說明書話呢，佢有3防：吓？咩3防啊？防水、防花、防塵。哇，好勁啊！梗係啦，識揀噶嘛。咁俾翻你啦。吓？咁防唔防震㗎？點解咁問啊？